而跟住落嚟選手咧喺1號線有108號選手 Arul Pratasha 來自印度。Arul Pratasha from India。而2號線有6號選手謝君山來自中華台北。Number 106 Se Yunshan from Chinese Taipei。而104號選手3號線吳思慧來自新加坡。104 Gu Siher Natalie from Singapore。4號線有102號選手陳思穎，都係來自新加坡。Number 102 Tang Vanessa CE from Singapore。恭喜晒 ，congratulations！ 係啊，紫色啊，你睇呢個啦，好唔好睇？紅色呢個啦。咁我都未有。我有轉咗位啊，上次一樣。你而家好高㗎。係啦，大家見到現場嘅工作人員咧，咁就用一啲碳纖嘅長刷咧，咁就係擦拭緊我哋一啲嘅石啦，咁就去等嗰啲尾粉冇咁多，就可以防滑嘅。咁我哋今次都多謝我哋嘅贊助 Soup Timing Brush 碳纖攀石長刷嘅贊助嘅。Come on， 加油！Come on！ 好歡迎啱啱嚟到嘅現場朋友，你而家睇緊喺九龍公園嘅係亞洲杯啦嘅抱石比賽啦 ，Asian Cup Hong Kong 2025。而家係女子公開組嘅比賽。係啊，去玩完啦已經。嗰個紫色轉咗去嗰邊喎，唔同位咯。係咯，嗱，而家上咗去啦。你點樣上去咧？Come on！ 加油啊！Come on！ 係啦，大家咧都會見到啦。如果你第一次睇呢個抱石比賽嘅話，你會睇到佢哋鞋咧係同我哋平時嘅波鞋唔一樣啦。咁佢鞋頭同鞋踭都會有個膠去包住佢啊，咁就方便我哋賽員咧去做一啲咧 heel hook 啦同埋 toe hook 嘅動作啦。咁而佢嘅形狀咧都會令到咧佢哋嘅腳尖嘅力咧有少少屈曲嘅，集中晒咧喺腳尖度，呢方面咧佢哋做一啲攀爬動作嘅。咁睇咗幾輪嘅我哋嘅選手佢哋上線啦，發覺其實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佢哋嘅身形咧都係好 fit 啦，都係鋼條嘅身形。咁其實可能冇接觸抱石嘅一啲朋友仔咧，佢哋可能會以為會唔會係要手長腳長啊，即係就一定係好咧，或者係大隻先好冇有力就會有利於抱石咧，但係其實唔係嘅。咁因為其實都好着重於我哋核心肌群嘅力量啦，咁所以我哋嘅身形咧，見到其實每位選手都係比較鋼條型嘅。歡迎現場觀眾俾啲掌聲我哋嘅選手。